開着個中大火，將大概2湯羹嘅橄欖油燒熱佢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 我係啫喱。準備一個洋葱，我今次呢淨係會用半個，將洋葱切成一條條嘅幼條。你哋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你哋身邊嘅趣事啊！轉返用細火，將洋葱倒落個鑊度炒下佢。準備一啲薯仔，我呢度大概用咗200g 左右嘅薯仔。將薯仔切成片，我習慣會切到0.5cm 左右一片嘅。將薯仔倒埋落個鑊度，較個中火，將薯仔煎腍佢，大概需要8至10分鐘左右嘅。準備4個雞蛋，將佢打落個大碗入邊，跟住用1茶羹糖、1/4茶羹嘅鹽幫佢調味，將雞蛋同調味料一齊發勻佢。我仲準備咗啲吞拿魚，呢度大概100個 gram 左右，倒埋落啲蛋漿度一齊攪勻佢。撈勻咗之後，擺埋一邊備用。用1/4茶羹嘅鹽同埋半茶羹嘅糖同薯仔洋葱調味，用大火將洋葱薯仔炒到金黃色，之後將洋葱薯仔拔起佢，擺落之前發好咗嘅蛋漿度撈勻佢，將蛋漿倒落鑊度，用中火煎大概5分鐘左右。睇到雞蛋個底已經定咗型啦，小心啲將雞蛋轉落個大碟度，再用一個碟冚住佢，將雞蛋反轉，咁就唔使驚啲雞蛋會整爛啦。將雞蛋倒返落個鑊度，開始煎另一邊。呢一邊我大概會煎2-3分鐘。哇，好香啊！已經好肚餓啦。哇，我唔客氣啦。睇下幾靚。等我試下先。好好味喎。你哋係咪都好想食呢？咁就不妨試下煮啦。若果你都鍾意我嘅影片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 啦，仲有撳埋隔離個鐘仔啊！多謝你嘅收睇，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